Hello，歡迎嚟到而家講 Going to Canada.ca 嘅 YouTube channel， 我係 Abraham Wong， 我係加拿大嘅地產經紀，亦都係移民顧問。咁我哋咧就今日講下喺加拿大呢一度溫哥華如何買二手樓啊！咁好多香港人咧都會嚟到加拿大都話，要安居樂業，咁就要買二手樓嘅。但係呢度買二手樓同買樓花係好唔同嘅事。咁我上一集咧就講過買樓花嘅，咁今集咧就講下買二手樓嘅程序先。好，首先睇二手樓咧，呢度好得意嘅，都係有啲朋友就話，我係咪唔使揾經紀咧？其實唔係嘅，你始終買二手樓咧，你都應該揾一個經紀去幫你去約去睇盤啦。同埋咧，尤其是好多香港嘅朋友而家嚟咧係會買幾種嘅產品嘅，例如係 townhouse 啦，或者係 apartment 啦，咁呢啲咧會有好多嘅一啲嘅文件嘅。咁好多時啲文件，例如係乜嘢？呢個嘅業主立案法團嘅會議記錄，嗰個大廈維修嘅記錄，咁有呢啲嘅文件咧，好多時都係要靠你個經紀咧，你先去攞到嘅。第一，第二，有陣時呢啲經紀咧係會好 specialize 咧，係專係睇呢啲文件嘅。咁佢可以指出到俾你聽，呢個大廈維修儲備有幾多錢，亦都有其他嘅情況。所以點解咧，我都係會建議大家盡量係委託一個持牌嘅地產經紀咧，作為你嘅代表去幫你去預約睇屋嘅。好，咁除咗先講經紀啦，咁我哋就講下委託咗經紀之後你要簽啲乜嘢啦。咁你好多時咧，佢會俾一份嘅文件，你就話咧有一個叫做 Buyer Agency Agreement 啊，即係話咧你作為一個買家，你已經委託咗呢位經紀咧幫你咧係去代表你嘅。好，之後咧就會正式開始睇樓嘅程序。咁睇樓嘅時候咧，通常你可能咧就會係 weekend 啦，2點到4點咧，好多時我哋有一樣嘢叫 open house 開放日。喺呢度咧，北美洲好興嘅，逢係星期六日咧，大家都會去睇樓嘅好多時。咁會睇乜嘢咧？有陣時要睇下你間屋裏邊個裝潢如何啊，睇下佢嗰個嘅大細啊，睇下佢嗰啲 function 嘅。咁通常你入到去咧，我建議大家盡量少啲講嘢，等個經紀幫你問。如果你有乜嘢咧，你都係問幾句，唔好俾對家個經紀咧知道咧你個心意如何。如果唔係咧，個對家經紀咧就會追住你，會話：阿先生小姐，你咁中意不如快啲落個 offer 啦。然後咧就會咧就想順便抬你價嘅。好，咁呢個情況咧，大家要切記留意啦。好，睇完 open house 或者你睇完一啲約咗睇嘅盤啦之後，咁你就決定啦喎，我真係落 offer 啦喎。咁落 offer 咧係點樣咧？呢度咧係得一份合約嘅啫，唔係好似咧香港咧有臨時買賣合約同埋有一份咧正式買賣合約嘅。呢度係得一份合約嘅啫。咁咧佢就會寫晒所有嘅條件啦，你幾時會落訂啦，你幾時落呢一個嘅會俾訂金啦，俾幾時你會係去問銀行借到錢啦，仲有幾時會正式交收嘅。咁呢啲咧，我遲啲又會再講多一集俾你聽，係呢一份合約係點樣嘅。好，咁如果你寫完份 offer 啦，咁就你委託嘅經紀咧就會向賣方嘅經紀咧係去 present 一個 offer。咁如果賣方嗰邊咧係接受你呢一份嘅 offer 咧，你恭喜你，咁你就可以咧正式就話，我哋去進入下一個程序，就係交收程序啦。咁呢度咧，我亦會下一集咧再同大家講多少少嘅。好，咁今日咧而家講，我呢度就分享到咁多先，下集再同大家傾偈。如果有咩問題嘅，記得喺下面撳個 email 揾翻我 Abraham Wong， 我會送翻15分鐘嘅免費留學移民地產諮詢俾大家。仲有記得撳翻呢個嘅 subscribe 掣支持翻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好多謝晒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